哇！秋天飲真係暖粒粒，正到痹啊！首先將貝貝南瓜去咗皮之後呢，切開細啲嘅一粒粒，等佢好啲，容易啲煲溶佢。呢個湯料就非常之秋天啦！我哋仲有淮山啦、紅蘿蔔啦、蜂蜜啦，俾塊果皮，仲有啲粟米，所有材料一齊倒晒入去，將飛好水嘅一嚿豬肉啦，然後半邊煲湯老雞一齊放晒落去，加啲靚水落去煲，吸蓋先將佢大火煲滾，滾咗之後轉個中慢火，將下面啲南瓜全部煲溶。差啲唔記得落漏咗啊！整3粒大圓貝落去，再加片靚次次咁啖湯吊起身先甜噶嘛。啱啱煲咗半個鐘左右，好靚啦，個顏色已經。好，繼續接雪，好香啊！開蓋，因為佢裡面呢嗰啲南瓜呢已經係溶得七七八八啦，所以呢佢成啖湯呢就係一個金湯嚟嘅。用隻靚碗滗翻碗嚟飲下先，裡面啲栗子啊，好食到不得了啊，又粉又糯。哇！秋天飲真係暖粒粒，正到痹啊！哇！好清潤，好鮮甜，快啲快報，點個讚再走啦！